咁呢個呢，就係大潭郊遊徑嘅示意圖啦。咁我哋喺呢度啦，但係我哋呢，就唔會咁樣上去個紫羅蘭山頂嘅，因為太難啦。咁一路行啲普通嘅，唔係好高，唔係好難行嘅呢。咁我哋應該會有條正式嘅路呢，去返 Repulse Bay 嗰邊嘅。而呢度呢，就係起點啦。咁前邊一段路呢，都係即係咁窄嘅，即係水塘嘅石屎路啦。咁我哋嘅起點呢，已經係即係比較高噶啦，幾百米噶啦海拔。咁所以我一路上去，只要呢，即係攀爬少少啦，即係個 sea level 高少少嘅地方呢，已經可以飽覽到好多美麗嘅景色同埋自然嘅風光。有時呢，係一啲好窄嘅平路啦，或者係呢啲樓級呢，要注意下嘅啫。咁都係適當咁俾到我哋嘅小朋友有少少嘅學習同埋挑戰嘅機會。咁呢度就係紫羅蘭山徑嘅開端啦。我哋頭先呢，就喺黃泥涌水塘嗰個方向呢過嚟嘅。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去淺水灣坳嘅方向，大概要個半鐘。咁首先呢段呢，就係呢啲即係打橫行兩個人都得嘅。咁側邊呢，就係引水道啦。咁如果唔係排洪或者係雨季呢，都係乾涸嘅。咁只要呢，大人喺小朋友嘅左邊呢，就已經足夠噶啦。當然我哋唔建議推 BB 車啦。咁行嘅同時或者靜低落嚟呢，可以俾小朋友浸淫喺呢個大自然嘅氣氛啦。而香港嘅大自然呢，同好多地方都係好唔同嘅。我哋個市區呢，就喺我哋嘅居所隔離，你會聽到呢繁囂都市嘅聲音，亦都可以聽到呢典型自然界嘅聲音，例如雀仔聲啦、風聲啦、啲樹葉樹枝跌落地下石面上、泥土上嘅聲音啦。咁有好多唔同嘅苔蘚類植物啦、寄生嘅植物啊，或者一定要呢聳立喺好高，爭取陽光有樹冠嘅植物啦。咁呢都係典型subtropical climate 底下形成嘅樹林區嘅一啲景色啦，俾佢哋去了解下，冇不斷問問題就得啦。有時行下呢，會豁然開朗嘅喎，唔係淨係好似你行大峽谷咁呢，來來去都係嗰啲典型嘅石型啊各樣嘢。咁我哋香港呢，真係好有趣嘅，遠處呢，就係可能佢熟悉嘅地方，甚至乎居所啦，有唔同嘅建築風格啦，唔同顏色啦，大廈可能做緊維修啦，啲小朋友連窗門都講唔到嘅。咁窗門隔離嗰啲有冷氣抽氣扇呢，亦都唔知係乜。趁呢個機會呢，就俾佢知道平時住喺屋入邊，即係單位入邊或者外邊係點啦。佢第時會留意下啦，增加詞彙量，增加見識，增加社交技巧嘅本錢。你冇一般嘅知識，好難同人社交啦，係咪？咁呢，雖然佢係水塘路啦，但係都好窄嘅。咁但係預咗有啲危險性啲嘅地方呢，都有圍欄嘅。咁所以相對嚟講呢，即係除非你亂咁走嘅啫，都唔會有危險嘅。咁你睇下個景色呢，係好值得俾小朋友理解自己居住嘅地方啦。亦都有好多嘢學嘅喎，數之不盡，只係舉例啫。例如呢，細啲嘅小朋友呢，可以同佢理解下條路係彎定係直啦，係泥路定係水泥路啦。大啲嘅小朋友呢，就睇下佢點解條路唔整直，要係彎彎曲曲嘅呢。再大啲可以睇下佢有啲地面呢係有地衣嘅喎，有啲生物喺度嘅喎，有啲就冇嘅。咁你可以引導同陽光照射有冇關係呢？可以睇下側邊嘅景物啦。例如呢啲冇泥土嘅斜坡，植物係少，甚至無油咧都好容易枯乾嘅。定係另外呢邊咧有泥土嘅咧就好茂盛嘅喎，同埋啲樹咧係會斜㗎。咁有啲小朋友已經有地心吸力嘅概念㗎啦，就可以同佢傾下啦。咁有時行下咧就會有呢啲咁嘅小橋啦，因為我哋要橫過一條嘅山澗啦嚇。
咁咧喺呢度咧已經見到咧深水灣啊，好靚。有啲成日喺九龍新界活動咧，完全都唔知深水灣係咩地方。咁遠處咧有啲即係遊輪啦，或者貨櫃船啦，都可以介紹。咁咧有啲機動遊戲嗰度梗係啦，咁大家都知啦。嗱，咁呢啲石級咧都會偶然間出現嘅，都係好多年前嘅人，甚至無係坐緊監嘅人咧，幫手做社會服務咧，建造而成嘅。咁都冇乜太大嘅難度嘅。但係如果你太緊張嘅咧，咁你就考慮適唔適合你行啦。咁當然比喻人生啦，落咗去又可以上返，正正咧就係我哋想家長同埋小朋友知道，好多時咧高高低低都好正常啫，睇下你點樣處理嗰個高低啦。又係平坦嘅路啊！咁完成大概30分鐘嘅比較石屎嘅路，平嘅路咧，就會開始有一啲咧泥路出現啦。咁亦都會有一啲大小嘅石頭仔。咁但係相信咧，一般小朋友同家長都應付到嘅。咁扁平足嘅朋友啦，不論大小朋友啦，只要你有合適嘅鞋咧，咁應該都冇問題嘅。有時會經過呢啲呢個石頭大小不一樣啦，有啲樹根突出嘅凹凸不平嘅路面，其他呢都 OK 嘅。嗱，我哋開頭呢就大概半個鐘頭平路啦，跟住開始呢就有啲凹凸不平嘅路啦，跟住都唔使10分鐘呢，就會嚟咗呢度見到淺水灣嘅景色，即係話我哋已經經過咗深水灣啦，好快就落山噶啦。咁喺呢度呢，就係有山咀啦，亦都有呢，即係一啲valleys 啦、山谷啦，咁交替嘅地形啦，亦都海岸線好特別、好靚嘅香港南部嘅景色啦。咁對面呢，遠啲嘅地方咧，同小朋友睇下有啲咩喺度，可能佢哋都唔知咩叫遠洋輪船或者係貨櫃船啦，除非我哋啲交通迷呢可能會知嘅。咁好多嘢可以同佢傾㗎。首先就要知道大家嘅興趣喺邊度，睇下小朋友注意緊啲乜嘢，先至諗下喺嗰度引發啦。例如有啲大廈高啲，有啲大廈矮啲，有啲密啲，有啲疏啲。咁有啲佢哋可能會見到個海面嗰度咧，有啲係圍住嘅。咁嗰啲好明顯係一啲可能係防沙網啊，或者係一啲認可有救生員設備嘅海灣啦、海灘咁啦，可以幫佢了解下點解會有咁嘅設備喺度咧嚇。咁有啲咧海面比較平靜嘅，有啲深色啲，有啲淺色啲。咁咧佢見到嗰啲島咧就外圍好似淺色啲噶咯喎，其實嗰啲係即係沙嚟噶嘛，係咪？咁咧你可以解釋好多嘢。咁咧，我上次同 Iris 姐姐嚟咧，就問佢一個問題，例如點解會有啲山坡上邊咧啲樹啊密集啲，有啲就冇咁密集，有啲好似有樹，但係好似乾涸咁，有啲好多樹，但係有啲青 BB，有啲係深綠色，究竟係點咧？咁我留翻家長咧同小朋友探討下，實在有太多嘢學啦。咁咧有一段路咧，可能就要有啲好似樓級仔咁啦，要大家去幫小朋友克服嘅。但係除非你太過憂慮咧，咁基本上咧都好適合小朋友同家人一齊行嘅，亦都俾機會大家去鍛鍊啦。咁咧喺呢一段咧凹凸不平嘅路嘅當中咧，你可以俾小朋友回望翻咧，我已經經過一個山咀啊，好大嘅山咀，同埋睇下辨唔辨認到我哋喺邊條路過嚟啊。咁喺呢邊咧又可以見到成個南朗山啦，不過遠啲啦。咁後邊咧就應該係 Lamma Island 南丫島嘅三支煙通啦。咁呢邊咧亦都係頭先嘅淺水灣，不過係另外一個景緻啦。咁我哋繼續行。咁咧由起點行半個鐘頭平路之後，有半個鐘頭凹凸不平嘅路之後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咧上去左邊咧就係衛奕信徑嘅第二段啦，同埋去紫樂蘭山頂。咁我哋就唔行呢度啦，因為上次 Iris 姐姐已經行到想死啦。咁我哋咧就要咧轉去右邊大潭篤水塘，經紫江橋嘅。咁就大概係9個字到啦。咁我哋actually 要幾多呢？咁我完咗先報告啦。咁咧係樓級嚟嘅啫，就易過頭先嗰啲咧凹凸不平嘅路好多嘅。
咁咧一路行落去咧都好靚嘅嚇，係花崗岩啦。咁咧蜿蜒曲折咧，好幽秘嘅。咁咧我諗有好少嘅小朋友咧，佢就喺未確定前路嘅時候咧，就有啲焦慮嘅。咁但係可以咧早啲提下佢啦，留意下啲佢喜歡嘅景物，好容易就過到噶啦。咁我而家聽下咧，遠處有行山人士嘅聲音啦，同埋雀鳥嘅聲音。謹記呢啲戰意嘅指示啊！咁咧，我哋今次咧應該就唔會去左邊嘅大潭篤水塘啦，其實係好好玩嘅。亦都唔會再上翻山，再落翻去赤柱峽道啦，比較遠啦，因為成2公里啦，兩邊都係。咁呢條咧就係紫江橋啦，咁大家可以 Google search 下，啱啱就喺呢個紫江山嗰度。咁咧，而家我哋就行赤柱西嘅引水道啦，呢度。咁咧，而家我哋就行到嚟呢度啦，淺水灣坳，即是嗰條紫江橋啦。其實我哋由呢度大潭嗰個陽明山莊嗰邊一路行，咁咧就唔想太勞累大家啦。咁咧應該都係行翻啲引水道嘅石屎路，去翻赤柱峽道。咁之後咧，最尾嗰段都係呢啲引水道啦。咁咧就一路都係平噶啦。喺呢度咧可以見到咧淺水灣海灘嘅漂亮之處啦，亦都可以見到咧樓宇建築嘅形式同埋位置咧係反映香港獨特嘅環境啦。咁但係總而言之咧，我哋一路行咧都係呢啲引水道平地嚟嘅啫。咁咧尾段除咗呢啲平坦嘅引水道咧，仲會見到咧赤柱半島同埋黃麻角啦，聖士提反灣都見到，咁都好靚嘅。咁我哋咧應該去赤柱村道，即係 Stanley Road 嗰度咧停低，應該要坐車去馬坑村啦，可以食嘢啦。咁 Ellie 哥哥咧就去探路啦。不過呢個地方咧，赤柱咧都係 Ellie 哥哥喺幼小嘅時候至到初小咧居住嘅地方嚟嘅，咁好值得去㗎。尤其是而家旅客嘅數目驟降啊！咁咧再行前啲咧，整個咧赤柱半島咧都進入眼簾。記住啊，呢度係地靈人傑 Ellie 哥哥細個住嘅地方嚟嘅。咁就好靚啦！長期以嚟呢，港島南部同埋大埔都係香港嘅空氣質素比較好嘅地區嚟嘅。雖然而家空氣都唔同以前噶啦，但係仍然呢都係一個好舒適居住嘅地方。只要你唔係成日都需要娛樂一啲交通十分方便、非常之近市區嘅呢，呢度係非常之好嘅環境去孕育小朋友成長噶，好多大自然嘅嘢啦。而家有咗 internet， 就算你住得好遠都係一樣嘅啫。呢度好多古蹟噶喎，咁咧到時我就會介紹下啦。前面呢個就係馬坑村啦，我哋應該喺馬坑村前邊嘅即係美利樓隔離嗰個商場嗰度食嘢啦。咁咧行到呢度咧，都係叫做赤柱西引水道啦。咁我哋就唔上山啦，當然係。咁呢度個位咧就行翻落去嘅。咁呢度就可以飽覽到咧成個赤柱半島嘅景色啦，好優美。呢個方向嚟啦，呢度就可以望到赤柱半島啦。咁咧我哋就唔上山嘅。咁我哋就去翻衛奕信徑嘅開端啦，應該係。我落完甩路嘅樓梯咧，就會嚟到大潭郊野公園嘅入口啦。咁我哋咧就會喺最近嘅巴士站搭翻去馬坑村食嘢嘅。換句説話咧，我哋由起點陽明山莊嗰度咧行紫羅蘭山徑啦，去到引水道，去到搭車呢度咧，都係應該係2個半鐘頭左右啦。
如果好慢好慢呢，3個鐘頭就得啦。而家我哋去搭巴士。咁我哋搭6號車呢，唔使5分鐘呢，就嚟咗呢一個赤柱廣場啦，即係馬坑村隔離呢一個廣場啦 ，Murray House 啦。咁呢，我哋而家呢，就睇下當日適合一齊食嘢嘅地方先嚇，可能要預早做 booking 嘅。其中呢，就係呢間 Surf and Turf 嘅 Grill and Bar 啦。咁咧就有 appetizer salad 類、handmade pizza、pasta rice， 甚至乎有 grills 嗰啲嘅，咁都啲台凳都大嘅。咁咧仲有一間食泰國食物，不過咧可能咧未必每一個人都中意啦。但係 Ellie 哥哥就唔建議食嗰啲 KFC 啊、麥當勞啊咁樣啦，都有間 Pizza Hut 嘅。家長可以俾下意見啦。仲有一間叫 Beef and Liberty 嘅餐廳啦，我知好多中意大量卡嘅人都好中意嘅，但係食得卡多唔係咁好啦。咁佢星期日、星期六同埋公眾假期都有啲 brunch 嘅供應嘅，都係嗰啲啦，好 American base 嘅嘢啦，食到你飽晒嗰啲啦。平時小朋友成日都食噶啦，咁可以試下新嘢，但係都要尊重家長嘅建議。大家俾下意見啦，要 book 位㗎。哇！證明畫言率同埋 Ellie 哥哥嘅念力真係犀利啊！佢只係咧放低隻叉啫，但啱啱咧就擺咗喺個平衡點嗰度。而家隻叉咧，你喐下去咧都會搖搖頭嘅。呢個機會係幾多啊？請教一下。